四聲早晨，喂，星哥早晨，咁耐唔見，有乜好路數啊？介紹個猛人你認識，呢位係喂，點稱呼啊？叫我風得啦。峰哥係嘛？喺財經界邊個唔識阿峰哥啊？你睇佢一身嘅 IT 碌。阿峰哥係足球教練嚟嘅。足球教練啊嘛，喺足球界邊個唔識阿峰哥啫？我哋細個睇阿峰哥踢波啦，你係用對腳踢波噶嘛？嗱，我冇講大話啦，有咩撈先？諗住揾你組隊踢波咯。咩話？你揾我踢波？我半年冇嘢撈啦，你揾我踢波？唔係啊，你當年嘅鬼影擒拿手，如果攞嚟做龍門，鬼咩影擒拿手啊 ？N 年前嘅事啦，師傅死咗幾耐我都唔記得啦。你聽我講啊，今次我哋參加2年一度嘅超級杯，贏咗100萬獎金㗎，係嘛？所以我不嬲都話你係最醒目嘅。睇你撈到身光頸靚，你睇你靚到。當年師傅叫我哋將少林功夫發揚光大，而家攞嚟踢波都俾你兩條仆街諗到，直情係 fit。你睇下，你睇下。當年我哋幾師兄弟嘅合照，我一路都擺枕頭睇，你就知我咩啦。喂，咁我哋就坐低慢慢咩啦。得閒過嚟啊！喂，預埋我喎。